影響到西派32門派名譽嘅人，冇得原諒。不知羞恥！佢究竟點解要咁做啊？衰人啊！咁樣打佢一夜，起碼斷5、6條肋骨啦！王宇真係冇人性啊！聽住，代表西派32門派嘅各位拳士，請你哋聽我講幾句。清華拳嘅代表阿魯頭先所作所為，我諗在座每一個都睇得一清二楚噶啦。係因為清華拳喺前日嘅比賽俾白華拳淘汰咗出局，佢哋懷恨在心，所以就用呢個方法報仇嘅。唔好亂講啊！咁多位邊個可以幫手攞副假牙你啊？而家白華拳嘅一位勇猛拳士太仔，好不幸俾阿魯嘅子彈打傷咗。雖然而家我哋已經將兇手繩之於法啦，但係比賽係唔可以繼續啦。不過呢場錦標賽係冇可能停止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場錦標賽啊，係10年一度嘅武術界盛事，除咗係西派32門交流武術嘅機會，仲係選咗西派獎門嘅一場重要比賽嚟嘅。雖然發生咗不愉快嘅事啊，但係我認為比賽要繼續，絕對唔可以因為呢件事而停止嘅。大家點啊？有咩意見啊？好狡猾，手段實在太過卑鄙啊！真係太可惡啦！為求目的不擇手段。咁多位，你哋唔好再受騙啦！其實所有嘢都係黑龍拳嘅陰謀嚟啊！喂，白華拳嘅姑娘仔，唔好亂咁講喎！你究竟有咩證據啊？你又冇證人喺度啊？冇嘅就唔喺度亂噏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算你係西派掌門大導師，都冇面俾噶！你個坑叔係咪想玩嘢啊？喂，肥婆，你想做乜嘢噶？摸你個胸咯！黐孖筋嘅，睇嚟大家好似冇咩意見咁喎。咁即係話大家都贊成繼續比賽落去啦。好啊好啊，繼續比賽啦！太仔，冇乜嘢啊，仲快啲開始比賽！開始賽，我點解會咁噶？明明打中噶喎！我已經喺度等咗好耐，等到唔耐煩啦。係，原來係一粒點而口徑嘅子彈嚟，咁小兒科點會有事啊？我乜事都冇，可以繼續比賽。不過為咗安全計，都係消消毒好啲。點樣啊，黃宇，你而家肯認輸未啊？如果你當我師傅係咁普通人咧，咁你就大鑊啦！係咪嚇到傻咗唔敢出聲啊？等我話俾你知啦，太仔佢喺呢20幾年嚟都唔知俾啲獵人打中過幾多次啊！不過每次都係舐兩舐就冇事嘅。咁啊點樣啊？你哋咁嘅功夫仔啊，即係用嚟呃細路嘅啫。我冇咁易認輸嘅。姐，唔好意思，唔該借名。阿老啊，你點樣啊？點啊？聽唔聽到我講嘢？聽到啊，胡文老師。你唔好亂喐啊！我而家咧要用內功幫你療傷，希望可以救得翻嚟啊！呢個咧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。黃校劍宗，骨正佢根，黃校劍宗，骨正佢根，黃校劍宗。胡文老師，你唔使擔心㗎，我雖然係年紀大啲啊，但係我啲內功咧唔會差得過啲後生仔啊，定啲嚟。胡文老師真係好對唔住，我做埋啲咁嘅嘢真係冇面見人啊！出聲啊！唔好講咁多嘢，要休息下。你唔需要咁內疚㗎，我恨你佢咩事都冇，個坑叔算係咩料啊？我恨你一定贏㗎！照我睇咧，要佢對付黑龍拳嘅人咧，應該係綽綽有餘嘅。雖然我唔知道呢個太仔係咩料啊，但係我知道佢一定唔會係壞人嚟嘅，放心啦，肥小姐。咁老就咪講咁多廢話啦！等咗咁耐，終於到咗黑龍拳嘅阿頭黃宇出場咯噃。邊個可以贏到呢場總決賽，佢就可以成為掌握西派32門大拳嘅人啦。如果俾黃宇贏咗嘅話，咁我哋就會俾黑龍拳嘅恐怖勢力控制住噶啦。如果係咁，我哋就慘咯。使乜驚啫？白華拳嗰班人請咗高手翻嚟對付黑龍拳啊嘛。今日又係喺呢個時候，無論大家點講都好，呢場錦標賽嘅結果已經好明顯啊！我哋黑龍拳好快就會成為呢場比賽嘅總冠軍啊！要你等添，
我而家宣布，今日西派武術錦標賽決賽開始，白馬拳嘅代表太仔，黑龍拳嘅代表黃宇，比賽馬上開始。真係估唔到呢場比賽連黃宇師傅都要親自出馬，喺賽前真係冇諗過會咁難打。你放心啦，黃宇師傅係絕對唔會輸嘅，就算對手係邊個都唔會驚。睇住啦，師傅佢一定掂噶。搞咁鬼多嘢啊！我從來都冇諗過要咁認真啊！開始，三把條頂，天花亂墜；三把條頂，天花亂墜；三把條頂，天花亂墜。用百步神拳，佢做乜嘢啊？弊啦，唔可以俾黃宇運勁噶，如果唔係就好大件事。冇錯啦，好似對付劉邦咁用埋身肉搏戰術啦。佢究竟喺度諗緊啲乜嘢咧？唔通佢真係想試下黃宇師傅嘅氣功？唔通佢真係因為受咗傷，所以唔喐得？三花聚頂，天花亂墜，百步散拳。今次弊啦！仲想走去邊？你以為飛到上天啊？就可以避得開啦咩？我呢招係特強嘅百步神拳嚟噶，見過梁師範嗰招好多噶。啊！接招！咩話？哎呀，點會咁樣噶？犀利啊！係師傅獨門嘅絕技森林吳雪飛行術啊！點啊？見到嘛？呢一招普通人想學都學唔到噶。犀利啊！犀利啊！不過多用長褲醜怪啲。各位家庭觀眾唔好學啊！我係經過嚴格訓練嘅。乜正話你已經使出咗絕招啦咩？睇嚟呢啲所謂絕招仲差過連人啲機關槍咁啊！快啲收聲啊！攻打！再嚟加強3步嘅氣功打！再嚟！點？呢啲究竟係咩怪招？點啊未啊？究竟點解會咁樣噶？呢個太仔嘅動作比頭先仲靈活咗好多添。再閃再避，冇可能嘅，我又一下都唔中嘅，冇理由啊！我點？精神啲啦，黃宇，你徒弟劉邦頭先仲醒過你啊！你點做人哋師傅啊？佢竟然可以全部避開晒，佢係人唔係啊！哈領啊，將你啲非洲功夫表演下俾呢度啲人睇啦！嚟到 China 之後啊，亨利佢個動作慢咗，而且仲怪怪地添啊！最衰係條褲，你講咩話？我都講過噶啦，我亨利係因為着咗衫褲，所以影響佢個動作啊！點解會咁噶？又要解釋多次，太仔喺非洲同啲獵人砌嗰陣啊，都唔着衫褲嘅。咁即係話我太仔點都係笠住條褲仔先至會威啲嘅。原來係咁嘅。哎呀，真係好啊！哎呀，佢想出龍焰拳啊！呢個黃宇原來係識晒黑龍拳選手嘅絕招噶。咁就梗係啦，佢係師傅嚟噶嘛！呢場遊戲到此為止啦，到而家為止都仲未有人可以擋到黃宇師傅嘅龍焰拳。如果你想縮生啊，而家已經太遲噶啦！真係好勁喎，仲正話嗰啲冇得比啊！係啊，唔見咗嘅，點解？哇！有人去咗邊啊？有冇人見到啊？冇可能會咁樣噶，太子竟然可以避開師傅嘅龍焰拳。啊，走咗去邊度咧？究竟走咗去邊度？哎呀！太仔絕招系列推介，嚟啊！太仔勾痕，太仔臭蛋，哎呀，好臭啊！好臭！太好啦，終於有人克制到黃宇啦！
發惡夢啊！係你最後一擊，點樣啊，黃魚？你頭先咪好得戚嘅，而家點解成隻死狗咁啊？好啊，呢隻怪物，我冇幫過你噶，你唔好睇小我啊，睇住嚟啦吓！你呢個衰人啊，喺咁多人面前落我面係嘛？我忍無可忍啊！我殺咗你，無論如何我要殺咗你！